強烈咁樣推薦俾你嚟啊！呢個水晶雞啊，做法容易，超級好味啊！我第一個步驟啊，等雞嘅用鹽省省佢，用鹽捽勻佢，再揾佢，嗱一捽出水嘅啫。醃完之後，你而家沖佢啊，沖啲鹽，醃5分鐘，得噶啦。好，倒乾水先，唔係咁熟你啲味噶嘛。啊，而家廚房紙對待，同佢用個 pan 劈士。你又識嘅？咁識啊，即係索水喎。嗱，落味啊，我就落呢隻嘅啊，珠江橋牌西洋參水晶雞條，我就乜嘢味都唔使噶啦。攞落先，啊嚇，呢個嘅味道香咩？香啊！係喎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得個料啊！嗱，一飆呢就倒落個雞籠啊。倒俾落去個雞內腔裏邊。嗱，我呢隻雞咧係粵式風味，兼整水晶雞啊，整鴨就得，乳鴿就得，啊有陣我咧煲湯就得。特別你話唔係咁識整餸呢嘅，你只要用呢標記嚟到做你嘅 partner 呢，保證你做到大廚嘅味道啊！係 partner，你咪話俾人知用隻雞喎，請佢食飯我哋可以威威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不妨試試啊，大家啊！好，製兩條生牛回，香嘅，一斤肉一標。我呢隻雞係湯乾淨嘅，係4斤頂嘅啫，我係落4標料，就是這樣啊。等佢醃佢幾分鐘啊。好，開爐。上爐，水滾落雞啊。醃10分鐘噶啦有。有啊，啱噶啦。正式西洋參水晶雞6餐。好，掂晒。之後幾耐？20至25分鐘啊，要整呢隻嘅大隻啊。OK。咁如果一半2斤重到啲雞咧？啲係10、23分鐘噶啦。即係多半時間。有你先隻蒸啊嘛。如果碎開晒蒸就8分鐘噶啦。OK。嗱，先隻蒸嚟感覺同水蒸又唔同味道嘅噃。梗係先隻蒸好啊，熱好多啊。好嗱，整夠25分鐘噶啦。咦，見點先？成豆波啊，呢隻嘅。隔水蒸焗個雞。好，食腦。托住。哇！哎呀，哇，重啊就係。好，拎佢出去菜啊。先仔食。先仔馬你食得提都咁高噶咯，嚟。好香啊！西洋參水蒸隔水蒸雞。我遠條牛肉。好啦，今晚咁餸開飯啦。今日有牛肉唔食住，要食隻雞先。正喎喂，哇，好 juicy 啊！哇，係，我浸啲。犀利。勁重用喺肉片啊！真係㗎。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，有啲深嘅味，有啲肉嫩，要腍啲咁樣，唔係話硬猛猛我哋啲嘅係咪啦？係喎，啱啱熟做隻雞，又香又好味。我感覺佢係帶少沙薑味，淡淡地西洋參味。沙薑西洋參薑蓉。雞胸係最好味嘅。邊個意英嘅咯？雞胸就係有陣嗰啲唔知咩味，我形容唔出嚟。咁佢食雞髀雞翼冇嗰陣味，你唔中意食雞胸咩？唔食啊！你唔中意食雞胸，就係咪你唔識食？跟住雞翼你首先要食佢嘅雞胸。我識食。我有呢啲。呢個真係方便啊！倒落去捽嘅就得咯。好耐未食過咁靚雞啊，真係，唔係講假。